家好，歡迎大家又嚟到摘星路上呢個頻道喎，我係 Maria，我係 KY 廖廣源。KY 啊，咁不知不覺間咧，我哋已經開始咗呢個頻道1年嘅時間啦。咁呢一年咧，我哋做咗超過30條短片啦。咁中間有啲嘢嘅題目咧，好多朋友都話咧，我哋即係唔講咧，佢哋又唔知道哦。原來咧，中年以上嘅人士或者有老人家有各方面嘅需要咧，佢之前諗唔到。係啊，咁啊，其實我都有啲朋友話，哇，你講啲嘢有真係講中咗我個問題喎。咁其實咧呢樣嘢都幾鼓勵性嘅，因為發覺咧我哋都係一個義務嘅工作啦，咁令到咧可以喺個社區裏邊幫人關顧老人家嘅情況多啲咧，即係我覺得當中都有一種講唔出嘅滿足感嘅。雖然花咗一啲嘅時間，我覺得幾有意思啦。咁多謝我哋嘅團隊我哋嘅攝影師 Albert 啦，或者我哋其他背後嗰啲即係嘅工作人員咧，一齊去幫我哋推動做呢一件嘅事啦，咁樣幾有意思。係啊，其實都幾有意思㗎。咁我哋繼續努力啦。咁今日咧又想提一樣咧，好多人咧都冇發覺，而事實上咧係每一日，可能係每一分每一秒都會發生嘅。你估我想講咩啦？你想講即係老人家成日俾人忽略。係啦，嗱，咁點解老人家成日俾人忽略咧？其實中間啲人未必係好專登咁去忽略，而係自己咧喺度犯緊一個大家都唔知道嘅錯誤啊！包括我在內，包括你在內，我喺身邊嘅朋友咧，就係嗰個我哋叫做年齡歧視嗰個問題。係啦，咁咩叫年齡歧視咧？即係可能我哋集中於喺年長嗰輩先啦，年少都有嘅細路仔都可能會歧視佢哋，細路仔咩都做唔到。我哋集中係講中年或者以上咧，覺得呢個老人家咧，佢已經咁嘅年紀嗰個活動唔啱佢噶啦，打機遊戲機佢應該唔會中意玩噶，或者砌 Lego 唔係小朋友玩嘅咩？我最近都有個同事咧，好醉心於，即係佢仲年長我好幾歲咧，好中意砌 Lego。即係好多時我哋喺個思想上面咧，好多嘅迷思即係你呢個年紀你就唔應該做呢樣嘢啦。咁所以咧，往往咧就引申到好多唔同嘅問題出現咯。係啦，喺我哋個社會度咧。呢個係個觀念嘅問題，你發唔發覺？啲人講咧就係老弱傷殘。嗱，我記得我有一次去旅行咧，就係經過一度，咁咧個導遊就話：我帶你去條通道，可以行快啲嘅喎，正啊，咁行快啲，行咗去，點知我臥高個頭望下，上面寫住老弱傷殘。咁你仲想唔想排快隊？咪當時嘅感覺係點㗎？你當時嘅感覺係點㗎？即係話你個感覺就係佢將我撥落去啲傷殘嘅人士，即係你老啦，你就等於啲傷殘，你有啲嘢你係做唔到，所以特別俾你。咁呢個咧，你可以話好啊，俾佢做通道啊。另外一樣咧，其實 in a way 係一個歧視嚟嘅。即係個觀念上，你同啲盲聾跛啞懵一樣咁就係嗰啲都一樣係歧視。就算我係有其他傷殘，都唔應該被歧視我都不應該被歧視。但係你意思即係話，將所有一啲弱勢嘅社群撥埋一堆。佢本來想尊重佢哋嘅，但係將佢哋撥埋一堆咁樣。將我搬埋一堆。咁呢個就係個觀念上嘅問題，即係話普通嘅人都係睇到。你老啦，其實你係有啲嘢你係唔掂嘅，咁就將你撈埋晒，炒埋一碟。係咁如果做一個即係長者啦如果人哋咁樣嘅時候咧，你會個感覺不良好嘅啫，感覺不良好咧。另外你係咁樣講嘅時候，記得咧，我唔知道香港而家仲係咪移民之前咧，香港社會福利署咧嗰個 logo 咧嗰個標誌總之有個 logo 啦就係咧就係有一個戴著老人家假設老人家咧60歲或者70歲就唔需要打扮㗎啦，紮一隻髻喺後邊，跟住仲要寒背，跟住仲要揸拐杖。嗰個 logo 咧就係一個老人家含住個背揸拐杖。咁所以話呢個其實就背後點樣成個社會結構，好似你話齋點樣去睇老人家？老人家去60歲以上或者70歲、80歲都一樣可以好 age appropriate 地打扮噶嘛，係咪咁但係咧已經俾人哋標籤到
嗰個老人家咁樣打扮啊，60歲、70歲、80歲咁樣打扮啊，可能咧又用一啲比較 negative 化，即係負面嘅形容詞咧，呢個女嘅咧嘅可能咧就即係老來嬌啊，男嘅咧可能唔知係咪想去引其他，即係好用一啲好一啲老説話。而不啊，老而不即係好多嘅老字咧，都講到老人家係好似被貶低啊，係咪啊？係啦，好多時啲人就係你將你標籤咗一個帽啊，嚇，即係老咁唔得㗎啦，咁一個樣。帽就係話有啲嘢唔啱你㗎，你老啦，係咁另外咧，你頭先你講開咩老而不咧，我又諗起咧，嗱頭先我都講話老人家可以扮靚啦。老人家可以繼續佢有佢自己嘅玩具啦，點解老人家唔可以玩 Lego 咧？老人家一樣有自己嘅娛樂興趣啦。老人家咧一樣可以去，即係如果佢獨身或者佢單身咗喪咗偶，佢一樣可以去談情説愛啦。但係如果嗰個老人家去談情説愛嗰時，唔單止咧俾人話佢老而不喎，不即係不應該係不，而係叫做臨老入花叢。嗱，係咪又係一啲好負面嘅形容詞啊？係啦，所以好多時係好得意嘅。譬如我有一次我去旅行就係啦，咁過關嘅時候，突然間有個關員咧就喺後邊捉咗幾個佢覺得係老嘅，其實60、70歲啊，打咗喺前邊。咁我條氣唔憤，咁我就問你係咪有一條龍係特別俾老人家㗎？咁佢問我：你過咗60歲啦咩？要請佢食飯啦，直情。咁即係話，其實佢有一啲 stereotype 啊。係，即係老人家要咁嘅樣嘅，老人家係咁嘅樣嘅。係啊，老人家咧就要抬個背，中下嘅。可能嗰個後生過你啊。分分鐘係。係，咁即係話，呢個即係話，其實好多人咧就係年齡歧視咗一啲即係身邊嗰啲長輩啦，或者覺得佢頭先我話齋，即係佢會覺得佢有啲能力上面做唔到啦，又或者喺職場上面都係㗎。如果啲老人家如果佢喺工作上邊嘅表現，或者知道嗰人到咗某一個年紀咧，係開始嗰個工作表現冇咁好嘅時候，啲人就會被嫌棄嘅。我覺得呢樣我又覺得即係又係好似聽落話即係相處會唔舒服嘅地方咯。係能力上面被嫌棄，唔好話返工啦，好多老人家可能都退咗休，而係譬如話可能好簡單嘅工作，喂你仲剪草、仲鏟雪、你仲爬高即係當然安全係一個問題啦。但係當佢嘅能力上面係做到嘅時候咧，好多人都覺得唔應該再俾佢哋做咁樣。我老婆成日拱我出去鏟雪㗎。咁即係佢覺得你未老咯。佢養老啊。咁即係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係啊，因為咧佢心目中咧，你永遠咧係佢好嘅，即係好有 power 嘅白馬王子。係啊，我咪成日講啲老婆成日唔記得個老公其實係老咗。起碼佢心目中覺得你都仲係好 man 嘅，好可以嘅。係啊，咁即係話其實有兩邊嘅，一啲咧就係仍然係可以做到，而係老人家係可以做到。即係我哋唔可以標籤咧，佢去到某個年齡就等於有啲嘢佢做唔到。正如我不過再一次強調安全咧係一個問題啦，係嘛？咁但係調翻轉又可能咧，如果佢係即係諗住佢應該做唔到。但係你夾硬要佢做，咁又另外一回事咯喎。係啊，咁所以其實我哋唔好淨係俾一個數年齡，係啦，俾個年齡嗰度嚟到分開咗啦。有啲人去到70、80歲，佢都仲可以做到嘅好多嘢。係即係我咁70幾歲就嚟80歲，我都可以鏟雪。OK，係嘛？我幾驚你話爬上屋頂。係啊，爬上屋頂我就唔得啦。不過我覺得咧，嗱，又即係講翻轉頭咧，就我哋成日講溝通。我覺得就算係即係屋企人又好啦，身邊嘅同事啊或者朋友啊，嗰個當事人，唔好話長者，邊啲能力佢做到佢要出聲，邊啲能力佢做唔到就即係都要出聲。即係話，因為我做到嘅，不如我可以做，我繼續發揮我一個成功感啊、滿足感啦。但係如果我真係做唔到嘅咧，唔好因為人哋嘅壓力咧，就唔好意思喎。我係做唔到，或者係好年輕中年，或者佢自己有其他嘅身體問題做唔到。最緊要將自己個情況咧坦白去同人哋講，係啦。係啦，呢個我係永遠成日都同意嘅，就係話你要唔好驚自己。
所以我出去一班人喺度食飯，周圍嘈喧巴閉，我就話俾人聽，我帶緊耳容機所以我可能聽到六成嘅啫咁等人哋知道就係啦。有啲嘢我做到嘅我就做有啲嘢我真係做唔到咧，我就話我做唔到叫我擒咗屋頂，我話唔得啦。我真係養老。係啊，10年前我就得，而家我唔得啦。係咯。咁所以其實講翻轉頭，我哋頭先講嗰個即係年齡歧視嘅問題咧，就要係其實好多嘢，我哋頭先咪話好隱晦嘅，點樣可以將呢啲好隱晦嘅情況去帶出比較鋪面，大家去察覺、去警覺、去學習咧？呢樣嘢我覺得都係一個學問啦。咁我哋準備今日呢個嘅課題嗰陣時，我亦都諗點解好多時我哋喺學校嘅課程裏邊咧，譬如話你小學又好、中學又好咧，即係冇話好關注去教育一啲學生或者一啲嘅年輕人，佢點樣去喺呢件事情上面去嗰個提高佢呢方面嘅awareness 嘅個省察啦，個警覺性咧，我覺得應該都要由社區教育，好似我而家做緊呢啲短片咧，開始入手咯。即係每一次你面對一個老人家嘅時候，會唔會覺得我已經標籤咗佢呢個係一個咩類型嘅人，而係用一個咩嘅態度去對佢咧？呢樣我哋自己都要多啲嘅自省同埋反思。係啦，我咪兩方面啦。一方面，我覺得啲社區工作嘅人尤其是啲youth worker 係就應該知道要教啲後生嘅點樣老究竟係點樣呢個係一樣嘢。第二樣嘢，老人家自己咧就要知道你 being assertive，話俾人聽。我邊啲我做到，邊啲嘢我係做唔到啦。我而家老啦，我做唔到啦。10年前我做到，而家我做唔到啦。咁呢個咧，正如我成日咧，尤其是我啱啱嚟加拿大做老人服務嘅時候咧，我成日推動嗰個 concept 就叫做即係 positive aging，即係老咧都要老得開心，老得靚，老得快樂，老得活潑，老得好積極去享受人生因為我覺得呢樣嘢咧，就係唔係好多人察覺咧，唔係個個人咧都可以老。我成日話，如果你可以老咧，真係恭喜你，因為好多啲年輕或者去到30-40歲、50-60歲咧 pass away。我最近去嗰啲 funeral 咧，都係 around 50-60歲嗰個年紀。我覺得咧，所以如果大家有得老咧，咁我可以去好好咁樣享受自己一個中老年啦。如果你身邊有中老年嘅朋友咧，都希望咧我哋自己多啲嘅反省，究竟我哋對於佢嘅關愛咧係呢一方面足唔足夠？會唔會喺字裏行間令到佢哋唔開心？即係我哋自己都要反省。係咁我哋應該接大家一齊去反省。係咁我祝願咧喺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唔需要鏟樹嘅地方，東南亞地方、香港熱帶地方，我哋每一個老人家咧喺唔同嘅環境同埋嘅處境咧，都可以享受晚年嘅生活。OK，多謝大家。多謝大家。